市面上有好多 M&N 嘅產品，咁點解我會揀雙聚會 JP 嘅呢個產品呢？除咗佢本身係得到10幾個唔同嘅認證之外啊，其中一個最重要嘅就係叫優質正印呢一個認證啦。因為佢透過第三方咧係進行測試，同埋咧根據商品說明條例咧準則同埋標準咧嚟到檢測嘅，所以有咗優質正印咯，咪就係消費者信心嘅保證咯。所以我揀佢。大家喺市面上購買 M&N 嘅時候咧，用咩準則嚟到選購嘅咧？嗱，我哋 JP 公司出嘅咧就係 M&N 18000，但係見到有啲產品咧又話4萬，仲越推越大，係咪數字越大就係越好咧？今日想同大家分析一下，唔係單睇數目字嘅。譬如話我哋咧係18000，但係我哋咧個粒數就係60粒一樽，咁要60粒除18000咧，就係即係300個 mg 啦。但係頭先講嗰啲4萬夠勁啦啩，但係佢一樽係160粒嘅，除翻之後咧，每一粒只係得250 mg 嘅啫，所以好明顯就係我哋嘅質素咧係比其他嘅產品嘅內涵係更高嘅。而亞洲人嘅體質咧，最適合就係每一日食大約300 mg 至到500 mg 嘅 NMN。咁而我哋 JP 公司嘅產品咧就啱啱好啦，你一日食1粒，或者好似我哋年紀大啲嘅食夠2粒咧，咁就咩問題都冇啦。好，馬上食2粒。